呢幾日我哋又去咗玩啦。今次嘅目的地係英西，一行22個人住喺三山村附近。酒店派咗一架車去廣州接我哋。我哋喺中山出發嘅時候，天氣都仲幾好㗎。不過行行下，天氣突然間黑起上嚟，仲落起大雨。從中山去廣州嘅嗰條高速公路上邊，大家都要慢駛，加上廣州市嘅塞車情況真係唔可以低估㗎。結果我遲晒大到啊，真係幾唔好意思啊！好彩班朋友都好好人，佢哋一句怨言都冇啊！終於等齊人可以出發啦。由廣州出發，我哋坐咗2個幾鐘頭車先至去到目的地。我哋首先去咗酒店食午飯。酒店位於三山村，附近都係樸實嘅民居同埋一啲田野。我哋呢一次旅程3日2夜都係住喺呢一度，早午晚3餐都係酒店嘅餐廳，每一餐都係農家菜。對於喺城市長大嘅我哋嚟講，當然係最好啦。酒店為我哋準備咗車，車我哋去附近嘅一啲景點，有啲係免費，有個別就收費嘅，大家可以決定去邊一啲景點。我哋去到嗰日晏晝，天氣都仲好好，所以司機把握時間，即刻就車我哋去咗酒店附近嘅一啲免費景點度參觀，包括穿山岩、觀音谷、駝峰山、小趙州橋同埋拇指山。大家覺得呢個似唔似一個白玉觀音呢？而呢一個呢，就叫做滴水觀音。聽講呢一個好似觀音嘅石柱係由呢度天然滲出嘅水滴堆積而成噶。本來天氣預報話4點鐘之後會落雨嘅，結果我哋好好彩啊，成個晏晝都冇落過雨。所以我哋參觀晒所有景點之後，又返酒店度食晚飯啦。第二朝起身，雖然天陰陰，不過都冇落雨，仲聽到雞啼同埋雀仔聲。所以我哋就去咗酒店附近行一圈。哇！啲農民幾早就起身作業啦。食咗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附近一個收費嘅景點度參觀，跟住又返酒店度食飯。食飽飯之後，突然間又落起大雨，所以我哋就留喺酒店休息。有啲就打下牌，有啲就唱下歌，各適其適。估下呢3日2夜酒店食宿連埋交通幾多錢呢？每人430幾蚊咋。雖然住嘅唔係豪華嘅大酒店，但係乾乾淨淨，一日3餐係絕無添加嘅農家菜，菜式基本上都冇重複㗎。最重要嘅係呢一度空氣真係好清新，行程一啲都唔緊張，鬆鬆茸茸。好似而家大雨過後，我哋就喺酒店附近散下步，呼吸下清新嘅空氣，聆聽下大自然嘅聲音。究竟呢3日我哋食咗啲乜嘢，玩咗啲咩呢？過2日再同大家分享啊！